邊仔加一分，邊仔。咁嗱，佢啲靚啊，好靚仔，非常之靚，同埋真係斜襟嘅，一分。有啦，靚啦，幾有創意。OK 啊，加分啦呢樓，加一分。不過呢度就有三隻音添㗎。有個三質頭髮仔啦，所以總共係2分嘅。我哋1分啦。好，俾佢加1分俾我。不過呢度上唔夠，但係而家本身嚟嘅，呢個應該係呢個咁嘅背心嚟嘅，扣1分呢度。不過咧呢度咧就有近天 OK 加1分。你咁樣即係一齊啦！哇！你唔講我唔知，發我出嚟揀。好大聲㗎！呢個絕對要減分，因為我哋話明只可以用我哋俾你嘅材料，呢個絕對係堅果嚟嘅呢一個，所以減分。咁咧，個山嶺嗰啲樓非常之好，2分嗰度。咁咧就個就唔得啦。第一，呢個唔見咗，又有現代式喺度啊，太過現代化呢個，減1分呢個。咁咧，但係咧。
㗎。嚇？誒咁係咁上下啦，轉邊睇下有冇漏到？轉睇有冇漏到？轉下啦。好啦，都冇咩地方㗎。呢個加分，因為佢手裏邊係睇到佢揸住啲嘢嘅加分。好啦，差唔多完啦。好，第三組，邊組嚟？太遲啦，第一，好嚟都係咁嘅啦，已經。哇！你講啦，你講咩嚟㗎？你哋睇好多香港教話，好多2分，好多2分啊，係咪？對得住良心㗎，對得住良心。因為你冇啊嘛。扣1分啊！你頭先你係講。扣2分啫嘛。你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唔係扣1分咯。嗱呢度咧，嗰頂波帽又有條紅邊，有啲頭髮仔，有2分可以。咁咧呢度咧雖然係留優啲，但係都叫做係按本子做事加1分。咁件衫咧又係長一啲喎，就應該係拉得上去，所以冇分㗎嚇。扣1分啊！但啲樓可以加1分。就咧係有冚罩加1分，咁啊連翻嗰啲黃色落去再加1分。見到隻錶。轉咗身體仔。見到隻錶扣1分。OK 咁嗰個衫又 OK。係又佢一個啦。但係呢個加翻1分先。係係係。最後。係減1分。絕對減分㗎係。唔得，有乜嘢黑色鞋㗎？唔得。你要睇乖啲嘢。所以唔得。牛仔褲。睇睇先啊！呢個邊仔1分，好可愛啊！純減分，減1分，係件衫領好靚加分，啲褸加分，件衫我都幾靚都幾好。OK 加分1分，同埋個手嗰度有粉添，加1分。不過咧呢度就要扣分啦。件衫唔係咁樣樣啊，應該呢個白色邊係啱啱要拉住，所以扣分，扣1分。乜扣埋隻鞋啦？扣埋隻鞋先喎，咁啊扣埋隻鞋先啦。但係你對鞋唔啱喎。咁你冇啦？唔冇，絕對唔係咁講嘅。嗱呢一個咧可以條裙有1分。然之後咧就因為佢連咗啲黃色花仔上去，又加1分。好啦，呢個係喎，又要加1分，仲做埋心仔添，啱。好，係咁上下啦，好。咁而家請6個嚟襯校，一齊向我哋嘅會友，佢恭喜新年快樂啦！好唔好咧？唔似兩眼。